咁今日好開心邀請到新個月畢業嘅 case 啦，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你係咩名啊？我係袁心月，好啦，叫你月月啦，好嘛？其實佢幼稚園唔係應該係出世大概歲零度啦，就開始發現有啲濕疹氣啦咁樣。咁吸收咗即係戒咗停咗奶粉之後咧，就慢慢咧就冇乜點樣再發得嚴重呢個濕疹啦。咁啊到 K3 度就完全真係冇事。咁到呢1年班開始下學期咧，就慢慢係好嚴重咁樣。係啊。咁佢嚴重到咧就係拗到出晒血啊！即係比起佢細個嗰陣時咧，就即係分別好大，即係嚴重性係失控咁樣。係啊，好似控制唔到啊！簡直係佢會好驚俾人知道佢有濕疹啊，同埋會唔開心咯。驚有啲同學知道佢濕疹，同佢做朋友啊咁樣，佢都會唔想返學啊。姨姨都好明白，即係以前我就會成日攞啲衫上遮住。相信睇緊影片嘅你哋，自己或者屋企人都試過好多嘅方法，但濕疹依然斷唔到尾。而家只係需要捐贈港幣200蚊俾指定嘅本港受助慈善機構，就可以免費預約一節首次濕疹評估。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團隊會按照你嘅濕疹歷史、身體狀況同埋用藥記錄等等，為你提供更加個人化嘅建議。詳情請睇 description box。每月嘅名額10位，以付款為準。期待同你一齊用科學嘅方法，可以揾出你濕疹一直斷唔到尾嘅原因。即係1年班開始嚟講咧，就即係試翻以前佢查過嘅嘢咯。即係我覺得 work 嘅啲潤膚啊嗰啲，咁發現慢慢咧就其實真係又唔得咯喎，試咗好多唔同嘅產品，咁樣或者醫生成日話戒，中醫嚟講成日戒魚蝦蟹啊、牛肉啊呢啲，咁就停咗啦。跟住牛奶又冇飲啦，咁反而就好似冇改善啦，完全係。係啦，跟住就發現啦，原來嚟咗呢度做咗個食物測試之後咧，原來我所謂嗰啲停咗唔食嗰啲咧，其實佢冇嘢嘅。好多都係冇事嘅，其實係食得嘅。戒錯口之前係啊，反而係成日話覺得好健康嗰啲食物咧，三文魚啊，嗰啲其實佢真係嚴重敏感啊，所以食錯咗，反而令到佢即係一發不可收拾咁樣。冇諗過，即係竟然係三文魚敏感，因為其實如果我哋作為即係我哋而家成日都一定會上網揾資料噶嘛。其實三文魚如果淨係睇營養成分咧，你發覺係都幾適合濕疹嘅或者皮膚唔好嘅人食。但係都考慮就要諗多一樣嘢，究竟其實佢會唔會就係我哋嘅致敏源咧？係啦。咁當時咧真係一發不可收拾嘅時候咧，我自己都唔知可以點做，跟住就諗住上網揾下有冇啲醫生啊，或者啲咩方法可以幫到佢咯。跟住就慢慢揾下嘅時候，就發現有個案分享啦。跟住我又覺得即係都會擔心，咦都唔平喎，咁係咪真係幫到咧？月睇翻 record，佢參與咗一個6個月方案咧，即係我自己係即係將心比己啊。就算我自己即係 set up 呢件事，我都會成日同 case 講，其實唔係一個細數。即係當然啦，你話我每一個月睇醫生，其實1年加埋當然大過呢個錢，只不過其實一時啱3刻要做呢個決定，我哋都好希望喺唔同範疇可以俾到信心，係。冇100% 所謂咩包醫好，咁但係我哋都會希望將個科學原理啦，或者我哋過往一啲成功嘅個案，可以喺做決定之前已經俾到信心。唔同嘅 case 啊，希望都將即係有個機會可以去試我哋呢一個嘅 methodology。係啊，咁即係我都覺得好好咧，就係有一次首次諮詢咧，即係我有啲咩疑惑啊，或者即係我俾一嚿錢去做呢個嘢嘅時候，係咪真係值得啊？咁去到首次諮詢嘅時候會有資深營養學家同我講話係會出現即係驗血啊，會知道有啲咩食物敏感啊，有可能出現腸漏嘅情況啊，即係好多係科學嘅，即係一啲
資訊俾我，即係我會覺得都好科學化嘅，即係唔會話好似睇中醫咁，我又要睇。有啲人就話夾唔夾啊，即係好冇科學根據性地嘗試，即係好似俾佢睇中醫，好似一個唔係好科學，即係俾佢試下得唔得，又要經歷好長好漫長嘅時間，又唔係真係話適合佢嘅。咁所以首次諮詢之後咧，即係抽血啊，睇到啲乜嘢啊，咁我即係好明確地知道有啲咩方向可以去跟從去做咁樣。都我覺得資訊嘅透明都係好緊要。一嚟其實我哋都要用嗰嚿錢啦，第二其實唔係錢嘅問題，係時間上同埋，畢竟其實個方案入邊都會有一啲，譬如你都要擺入口噶嘛，你營養補充品雖然佢唔係藥啫，所以我哋盡量都希望俾大家知係發生咩事嘅，而唔係盲目話邊個同學仔好咗就揾你哋啦咁樣。食物方面咯，真係好明顯地我睇咗份報告，我知道原來我係俾佢食緊咧，大部分都係佢唔食得嘅嘢。咁所以咧，即係睇咗個驗血報告，咁知道佢呢啲問題出現嘅時候，我就即係配合翻營養師俾我嘅餐單意見啊，咁我就去俾佢即係停咗啲某啲佢好敏感嘅食物。好明顯之後咧，佢就真係好翻好多。一個月到係有啲咩嘅反應？因為佢係開頭咧係滲晒血嘅，即係拗到真係忍唔到痕。起身咧，你會見到嗰個床單咧好多皮屑，同埋真係會滲到啲血，搞到啲衫都會係啊，衫啊床單都有咁樣。即係可能我停咗某啲食物，再加翻啲營養補充嘅時候咧，咁即係唔係話一下子就你會見到好翻晒話晒唔係嘅。咁其實你會好明顯見到佢真係冇再滲血啦，係啦，皮屑佢都會有嘅，因為佢都忍唔住咬小朋友。咁即係呢個好明顯地第一次再翻嚟嘅時候咧，見到營養師姐姐，咁就真係好明顯地，我就話俾佢聽，其實真係佢係冇再拗到滲晒血嗰隻咁嚴重，即係慢慢個好轉嘅程度，你會好明顯見到。都係啊！嗱，大家都可以見到，譬如逆果膜啦，我哋見得到其實成個處理嘅方法，第一樣嘢一定係要將令到你急性敏感或者叫做發炎炎症嘅所有物質，包括食物啦，又或者環境嘅致病源拎走。其實之後後續會有啲比較上係需要時間去處理嘅問題。其中一個 findings 都佢有腸漏嘅情況。咁呢個咧，但係都要講下啲 good news 先啦，就係真係當 fix 咗個腸漏嘅情況嘅時候咧，竟然係身高上面都反映到喎，係咪媽媽？即係佢以前係即係生長線唔達標啊嗰啲啦，咁佢而家即係我冇諗過，咁快高咗2 cm。即係都想同可能熒光幕前面睇緊嘅朋友仔都好簡單講出一句説話就係，其實即係唔係淨係戒口㗎，即係好多人都會將成件事簡化到就係解呢個報告，跟住戒口咪好咯。如果係咁就冇咁多人濕疹啦。其實背後同步要處理，譬如消化啦，又或者係會唔會有吸收相關嘅問題咧咁樣，好菌壞菌嘅平衡，每一樣嘢其實都係同步要去做一啲嘅 calculation，睇下點樣去做嗰個處理。咁但係大原則都係唔用藥物嘅咁樣。即係佢小朋友咧着咗衣物之後咧，就有頭一個階段咧，佢就比較大反應啲。即係可能我每一個月裡面我發現佢係真係冇滲血啊，好咗好多。咁再加翻衣物嘅時候，就發現佢又好似有少少起伏，啊，係啊。跟住就慢慢跟住你哋嘅指示啦，逐樣去加或者停一停啦。停一停少啲嘅時候咧，咁再着翻，跟住佢又慢慢又覺得佢見到佢真係又改善翻啦咁樣。又或者係階段性去處理嘅時候，個微循環加快啦，個衣物個布料佢將有功效，真係會可能將一啲過去我哋用過嘅藥物或者係其餘嘅一啲所謂嘅毒素咯，其實喺皮膚度會有啲嘅呈現。咁我哋即係都要做一個叫動態嘅調整啦，有啲 case 咁都最緊要唔會影響到小朋友個睡眠啊、情緒，咁就唔可以話好嘅爆晒出嚟啦。咁我哋就唔係太認同呢個講法嘅。鏡頭前面可能有啲小朋友咧，佢哋都係濕疹，好似我同你咁樣成日拗，有冇啲咩想同佢哋打氣啊？
同佢哋講加油好唔好啊？加油，加油！係啊，而家個目標要 set 高啲啦，就係點樣樣可以將個翻發率減到最低，呢個先係最緊要。濕疹咧，你要好翻咧，唔好難嘅，難就難在你點樣樣令到成世唔好約翻嚟揾你，咁你就唔使成日翻嚟落來。係啦，係啊，希望有濕疹嘅小朋友啦，咁都可以咧聽爸爸媽媽嘅話啦，咁咧就可以咧盡快咧好翻啦，同埋咧都唔使失望啦，因為咧我哋而家有好多方法都可以幫到小朋友嘅。希望喺我哋即係都 keep 住努力啦，成個方案越嚟越進步嘅時候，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家庭喺處理濕疹嘅路上面咧少走彎路嘅。咁如果中意今集嘅內容，可以 share 俾你哋受濕疹困擾嘅朋友睇啦。咁都希望大家最緊要係唔好放棄，要相信自己係有好翻嘅一日嘅。好啦，拜拜。相信睇緊影片嘅你哋，自己或者屋企人都試過好多嘅方法，但濕疹依然斷唔到尾。而家只係需要捐贈港幣200蚊俾指定嘅本港受助慈善機構，就可以免費預約一節首次濕疹評估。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團隊會按照你嘅濕疹歷史、身體狀況同埋用藥記錄等等，為你提供更加個人化嘅建議。詳情請睇 description box。每月嘅名額10位，以付款為準。期待同你一齊用科學嘅方法，可以揾出你濕疹一直斷唔到尾嘅原因。